阿門，你唔好嗱，接住跟住落嚟咧，林生再同大家講嘅時間咧就講個霉素嗱，簡單啲啊，咁啊日後林生先再補充啊。咁啊，喂，自由基氧化氧化嘅時間咧，佢產生咧就係慢性發炎啊，慢性發炎會帶到身體裏邊有40幾種病啊，三高啊四高啊，咩叫三高咧吓？血壓、血脂、血糖即係糖尿病啊。咁啊呢個四高咧，冇尿酸，呢個裏邊嘅時間痛風咯，咁即係尿酸啊。咁啊四高，咁啊跟住咪癌症咯。其次嘅時間乜嘢白內障啊、青光眼啊、黃斑眼病變啊，全部都喺呢40幾種病裏邊嘅。咁我哋只要克制到自由基咪得咯。咁好啦，原來人完全克制係唔可以嘅吓。咁啊原來人體裏邊咧喺後邊嘅微生物嘅時間咧係做咗有一種霉素出嚟，呢種叫咩？超級氧化歧化酶啦，英文咧 SOD。咁 SOD 嘅時間係乜嘢咧 ？S 就 super， 即係超級咁解啊。呢個 O 咧就 oxide 氧化啦跟住尾咧，喂佢裏邊嘅酶素叫咩 ？Demeter 咁所以咧形成咗 super oxide Demeter， 就係裏邊嘅時間就講呢個超級歧化氧化酶。咁好多時我哋見到 SOD 側邊寫嘅字就係1、2、3，係代表又係乜嘢咧？代表就係喺佢裏邊呢一種嘅細胞，佢有啲係生喺個細胞裏邊生個霉素喺個細胞，存喺個細胞裏邊內層外層咁好咁到醫院啦，咁去檢查，當時我就好有疑問點解唔係呢個超級氧化歧化酶越多越好嘅咩？上海嘅時間咧就醫院就set 下內裏邊嘅時間就係呢個200咁結果咧我個好朋友嘅時間咧，佢俾我走去睇280，咦？我點解佢裏邊醫院就話佢唔合格又俾啲紅箭嘴向上嘅？原來咧超級氧化歧化酶係喺個血液裏邊有，佢有個指標但一超過呢個數字咧，即係表示咧你將個細胞擊穿咗，咁佢走咗落血嗰度，咁產生高咯。即係換句話嚟講，細胞係點解佢會穿咧？係加因自由基氧化令到嘅時間嘅細胞就穿啦咁所以咧咁點樣裏邊嘅時間我今日先講呢個超級氧化歧化酶咁點樣令到個身體裏邊好咧？第一樣嘢後腸必定要暢通一定嘅時間點樣咧？例如我叫大家雪梨又好，蘋果又好，將個後腸嘅環境較好咁然後嘅時間咧至於煎炒熱毒嗰啲咁嘅嘢無謂搞啦。咁尤其是咧外邊食飯嗰啲好食嘅味道全部都係人做佢製作好，咁我就即刻問呢個OpenAI，喂，咁係咪嗰啲重調味嗰啲令到我人體裏邊嗰啲超級氧化歧化酶佢係將佢裏邊減弱或者消滅？佢唔係佢冇減弱過你裏邊嘅，亦都冇消滅過，佢只不過增加咗自由基嘅氧化咁就死啦咁即係換句話嚟講，你係冇傷害到其他，但係你增加自由基氧化，即係同等一樣咧，你差嘅嘢更加多啲差嘅啲，咁身體係管佢唔住嘅，咁造成咗後邊咧有啲疾病產生啦咁所以一樣嘢大家就留意飲食飲食好緊要咁超級氧化歧化酶係點樣咧？佢係將裏邊嘅自由基氧化嘅時間變成水分咁然後咧就裏邊嘅時間咧咁輪到邊個咁輪到你嘅谷胱甘肽啦佢將有毒嘅時間變為有水變成呢個有益去咗人體嗰度即係換句話嚟講，有害變咗有益人體可以利用咁下期咧林生再同大家講蛋白質同埋裏邊嘅時間啲霉素又點樣而家咧美國好多嘅時間咧嗰啲生物學呢個生物學即係呢個霉素嗰啲咁呢個微生物學嗰啲就嚟到中國裏邊嘅時間做咗研究啦將來對人體好處並不係藥你聽我講句亦都唔會係中藥西藥，係裏邊嘅身體自己製造嘅霉素，點樣令到自己嘅身體嘅霉素裏面活躍咧？下期林生同大家再講啦，好係咁先，拜拜。